Hello，今日分享一下呢個一睇就識嘅鹽昆布即蛋黃，簡直係米飯殺手。主角就係呢包鹽昆布。首先喺個盤度鋪好保鮮紙，放上一小堆一小堆嘅鹽昆布。跟住我哋將蛋白同埋蛋黃分離，記住啊，蛋黃要完整先靚㗎。然後我哋將蛋黃輕輕咁放喺鹽昆布上邊。鹽昆布本身有鮮味同埋鹹味，可以幫蛋黃脫水同埋入味。再喺蛋黃上邊鋪返少少鹽昆布。再用保鮮紙包返好佢，跟住我哋放佢入雪櫃雪1晚或者6個鐘頭以上，搞掂。你會發現蛋黃變咗好似啫喱咁半透明嘅質感。喺熱辣辣嘅飯上面加啲海苔碎，再加埋呢個流心蛋黃，超好食啊！連我屋企唔鍾意食飯嘅小朋友都話要添飯。記得收藏咗先，之後慢慢睇。想要更多鹽昆布嘅資料，留言 send 俾你。